而家經濟低微，賣翻版又要俾人拉，做高乜柒都唔得，賣冤仔又係死刑。唉，我真係枉對你哋啊！死咗佢好啦。你死還死，唔好講到咁大聲，屋企人瞓緊覺㗎。仲有啲咩講咧嚇？就咁就應該冇㗎啦，我死啦。嗯，好。仲識翻生添，仲識喐添，呢啲大佬。係咯，我都死唔去啊！我又要多謝你哋，我死唔去啊！大家你哋好啊，我會重新努力游埋翻版，游埋魚仔㗎啦。唔得，係又冇契，又咁樣。死我俾人機奸添，咁又冇咗啦。唱歌。聽下呢一個，同呢一位阿志哥就出去又嚟隻鳩我哋老偷芒果。你大踢咪？我實像過嚟啊！屌，冇做。係咪？我唔想講你哋。而家咁多人知道你冇做啊！快啲啊，翻去啊！面對現實。行眼啊，兄台。冇嘢嘅。休自我哋見到兩粒燈嘅啫。快啲啊，行翻去啊！